今日嚟教大家點樣落油啦。首先呢，你要去嗰啲商場啊買呢一罐油先，呢一罐油係90蚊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咁樣扭，擺喺一邊先。然後呢度嘅位呢，扭，佢鬆咗啦，係咪？但係佢可以攞起嘅。跟住呢，唔好喺依度滴油，呢啲係彈簧嚟嘅，係冇用嘅。你要上少少，但係呢度攞咗出嚟啦，攞出嚟塞翻落去，睇下呢個黑色嗰啲位呢，你慢慢落，慢慢落個窿度。跟住呢，就唔好等佢抗撳。跟住呢，佢就會變翻靈活。繼續撳多下。咁樣得㗎啦。咁樣講係唔得嘅，佢哋成日講係咁㗎嘛。佢呢個如果嗒聲嘅話，你就要叫做扭啦。所以呢，你扭翻嚟，扭完啦都要佢先得嘅，扭到佢扭唔到。不如而家試出嚟。